喂，小袁姐姐啊，係你即係又點？我想同你講下我自己嘅事㗎，你晏晝連過上嚟㗎係咪啊？係啊，哦，你咩事啊？你，我聽到你把即聲好似係係，即係因為我即係而家心裏邊真係好壓抑嘅，即係咁㗎，即係我以前啊，即係其實同我老公嘅感情真係一直都唔好嘅，即係佢即係我女6歲嘅時啊。我哋基本都冇嗰啲夫妻生活嘅啦，即係因為佢係一個船員啊嘛，即係經常出海，哦返嚟嘅時間就好少嘅。哦，咁我即係一個正常女人嚟噶嘛，咩女人啊？我都係一個正常女人，即係我有嗰啲正常需要嘅係咪？即係我老公，即係後面咧我就係同咗我以前嘅即係一個同事喺埋一齊啦。哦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同你老公離咗婚，同以前嘅同事喺埋一齊？唔係，即係我老公嘛，即係船員嚟嘅，就係經常出海，即係翻去嘅時間就好少嘛。哦，你係識咗個男人係咪？同以前嘅同事就喺埋一齊係咪？拍拖係咪？係啦，哦即係我知啦，即係我背住我老公即係出軌，就係我唔啱，哦即係咁，嗯，因為寂寞，係有少少啦，即係因為我老公嘅經常唔翻去時間好少噶嘛。好辛苦係咪？係啊，好難頂係咪？有少少啦，即係正常女人，但係咪你懂嘅咧？係啊，冇追好辛苦。即係我即係同我呢個同事即係我而家嘅男朋友係咪一齊啦？即係佢咧同佢老婆嘅關係都係好緊張嘅，即係因為佢老婆咧都係唔係個好女人嚟嘅，即係點解啊？勾三搭四咯，即係不三不四嘅，經常勾三搭四嘅佢老婆，係嘅，即唔正係經咯。係嘅。嗯，即係我男朋友即係都接受唔到佢老婆即係勾三搭四喺出邊係咪？即係兩個人就即係經常嘈交啦，即係佢即係而家就希望同佢老婆離婚就好姣下嘅佢老婆係咪？係咯，咁即係佢都話咁啊係，咁你講啊，咁然之後經常同佢嘈係咪？係嘅，經常嘈交，即係兩個人關係唔好噶嘛，即係咁嗰個女都唔係好女友嚟㗎啦，如果係咁樣。係啊，即係佢都希望同佢老婆離婚嘛，而家即係，然後就話同我結婚。嗯，即係咁，我即係當時咧，我即係本來都係想等我老公呢次翻嚟咧，我就同佢講清楚嘅，即係我就得一個女，即係我個女咧，我諗住即係離咗婚，就咪跟住我又得，即係跟住我老公又得嘅，哦，因為我即係男朋友就同我講咗，即係只要我同佢喺埋一齊，即係好好生活嘅，佢即係會當我個女即係親生個女咁樣樣嘅。啊，咁佢話佢即係離咗婚之後咧，佢會要一個仔。咁佢嗰個兩個女咧就係俾個前妻嘅。哦，即係佢有三個小朋友嘅。對，係嘅，佢要3個細蚊仔。哦，即係離咗婚咧就佢分一個，佢個老婆分2個，咁樣你哋2個咧就每人一個，就重組一個家庭。係嘅。嗯。但係諗唔到，即係我老公話過年翻嚟嘅時候，佢就話佢辭咗工啦，佢就係打算啊同佢一個戰友啊，即係我老公以前係當兵噶嘛。就話包一間嗰個廢品廠嚟做啊，即係廠入邊嘅廢品係咪？係嘅。嗰間廠咧都好大嘅，就係4月份啦，就係下個月啊，佢都話準備簽合同噶啦。即係我啱啱都講咗嘛，即係我男朋友就同我講好嘅，佢話佢
同佢老婆離婚啦，就係佔咗一個仔，兩個女就係俾佢老婆嘅。嗯但係小袁姐姐佢呃咗我啊，即係佢舊年底嗰時啊，即係已經同佢老婆個簽咗字離咗婚噶啦。嗯， 3個細蚊仔佢都要晒，佢老婆一個都未要。咁係佢老婆唔要啊，定係佢自己夾硬要啊？佢全部都要啊，佢老婆就未要咯。哦，咁啊，咁佢真係呃咗你喎。我就覺得佢呃咗我就即係好嬲啦，即係你話咯，3個細蚊仔即係加起嚟壓力都幾大噶，係咪？咁你都知噶，3個細佬哥，而且你做後底乸喎，你要養埋佢3個細佬哥喎，梗係壓力大噶。除非佢發咗達嘅啫，如果唔係，你唔死都甩手一層皮啊！所以咧，我即係當時我個心都涼埋嘅，即係我就覺得佢呃咗我，我就係喺電話嗰度同佢吵咗好多次噶啦。嗯，咁點啊？我就同我個男朋友講，即係如果佢要晒3個細蚊仔，我就同佢分手噶啦。哦，咁你都係明智嘅選我真係接受擇。唔到佢，係啊，我都係接受唔到佢3個細蚊仔嘅嘛。哦，你一個就接受得到，3個你就接受唔到啦。係啊係啊。嗯。佢咧就話佢為咗我，即係同佢老婆都離咗婚嘛。啊，咁你離咗未先？離咗噶啦，即係舊年年底就離咗噶啦。佢離咗，你就未離？我仲未，我就話你就準備離係咪？係嘅係嘅。哦，咁講。佢係佢唔係話就為咗我同佢老婆離咗婚嘛，佢就唔斷打電話求我啦。嗯。我當時又心軟啫嘛，因為啦，我同佢真係有感情嘅。即係我老公係船員嚟嘛，做船員嘅嘛，係經常出海，即係唔喺屋企都係我呢個男朋友陪住我嘅。人心肉做啦，你個人就心軟咯。係啊係啊，係嘅係嘅。你話啦，我唔感動就係假噶啦，係咪？嗯。但係咧，但係我真係冇辦法接受佢3個細蚊仔嘅。咁你到底想點啊？你又唔接受人哋，咁你自己又心軟，咁你究竟同邊個啊？因為講好佢只有一個仔噶嘛，你而家3個，咁3個都係佢骨肉嚟噶嘛，你都知道佢嗰個老婆勾三搭四嘅，咁佢走出去揾佬，咁如果女嘅跟住佢嘅仲得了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如果有個唔啱嘅繼父搞埋佢2個，咁點算啊？係咯，我就話啦，以前就講好嘅嘛，佢只有一個仔噶嘛，我有一個女，佢而家3個，咁樣係唔公平嘅，係咪？都話公唔公平？呢個係冇公平可言噶。咁3個都係佢骨肉嚟，佢唔捨得咁3個細佬哥係正常噶，大佬。但係之前講好嘅嘛，即係佢。咁而家佢講唔講好都好啦，咁佢都為咗你而嚟咗啦。咁但係帶咗3個小朋友，你應唔應承啊？我就而家就係想同佢分手嘛，即係同佢講，佢就話我咯，為咗我同佢老婆真係離咗婚咯。講就講嘅，我咪就係。又心軟咯。咁心軟點啊？我就同佢講啦，你如果要3個細蚊仔，我就而家就想同佢分手啦，我都唔。咁佢點樣啊？咁佢點樣啊？你講埋俾我知啊！佢就即係求我啦，就係講得好多好話啦。我而家就係即係，我老公嘛，佢唔係話過咗年即係。翻嚟即係自己做小生意嘛，係咪？我而家咧就係想，即係同我個男朋友即係和平分手啦，我就回歸家庭啦。咁咪好嘢咯。係啊，即係當時咧，當晚咧，佢都話會尊重我嘅決定嘅嘛。點知呢晚上我真係諗唔到佢即係開隻個摩托車去飲酒啊！即係開隻摩托車翻嚟嘅時。就撞親個歹賭婆啊！好犀利嘅咩？係咁就要賠翻好多錢俾人哋嘅嘛，因為撞親大賭婆，個大賭婆好大嘅咩？個肚？即係已經要8個月嘅啦。咁而家點樣個大賭婆好犀利嘅撞到好定係點樣？係撞得好犀利，即係個大賭婆個肚裏個細蚊仔就話要引產咯，而且啊，佢嗰個女嘅又撞親個頭。即係當時咧，即係年26啊，即係
哦，即係舊年嘅年底年26啊，今年嘅年底。係嘅，係。嗯。咁我男朋友佢又冇咁多錢嘛，即係當時咧我又好急嘅，咁我就將我老公準備同人哋合夥做生意嗰個25萬啊，我就俾咗佢應急啊。哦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男朋友慘啊，定係佢大肚婆慘啊？你覺得？都慘啦。都慘啊！係啊。點解你會覺得你男朋友會慘嘅？個大肚婆唔慘嘅？唔係個大肚婆又慘，點解你會覺得你男朋友都慘嘅？佢點解會慘啊？因為佢啊，即係為咗呢件事，即係心情唔好，就開咗車出去飲酒嘛，即係。咁你覺得個大肚婆無唔無辜啊？咁我年26，我都8個月咯，我都準備生啦個小朋友。咁你一車埋去，你自己飲多2啖屎水，你覺得慘唔慘啊？係啊，都係好慘嘅。點會都係好慘呢？係人哋個女人慘啊，唔係個男人慘啊！你係成年人嚟噶啦嘛，大佬，你有民事負責能力噶嘛，阿大佬，係咪？點解你自己唔脹埋去？點解你脹埋人哋嗰度呢，大佬？佢當時飲咗酒嘛。佢飲咗佢你可以唔飲噶嘛，大佬？你正常人嚟噶嘛，大佬？吓？你話俾我知。係。你咁點啊？而家你講埋佢啦。即係而家咧，即係我未攞住我老公，即係準備同人哋合夥做生意嗰25萬。喂。即係係聽唔聽到啊？聽到，你講。即係而家咧，即係我老公就係呢個禮拜啊，即係發現咗個錢，即係唔見咗嘛，有問題，佢就不問我，即係嗰錢去咗邊度嘛。啊。佢仲打咗我姐姐。嚇？我老公啊，佢仲打咗我啊，即係我男朋友就知道佢打咗我嘛，佢就想帶我走嘅，因為我老公佢把我打得好犀利啊，即係俾我老公發現咗，咁我老公當時咧即係拿個鐵棍啊，即係同我男朋友即係2個人打起身啦，即係我老公佢即係知道我男朋友當時就放咗手嘅。你識唔識睇公平嘅？嚇？你識唔識睇公平嘅？我知啊，即係我知啊，我做錯啦嘛。你做錯啲乜嘢？你睇公平，我叫你。我真係我知啊，我唔應該攞我老公嗰啲錢去俾佢噶嘛。嗯。你仲喊？咁你喊乜嘢啊？即係我而家就係我老公就係發現咗佢咪打咗我，打得我好慘嘅嘛，打得咁犀利。咁你話你慘，你話你痛唔痛啊？你話你話你抵唔抵啊？我即係我唔知道點樣講，你咁委屈，咁你覺得你老公委唔委屈啊？都我知啊，我對唔住我老公嘅。你都知對唔住佢嘅咧。但而家我就係冇辦法啦，即係啲錢都俾咗我男朋友啦。你叫人哋評論你咯，我都唔想評論啊！真係嘅，我都唔知點同你傾啊！你啲錢俾佢，咪運佢攞翻咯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兩個即係因為嗰啲就係兩個打起嚟嘛，即係我老公就係拿個鐵棍打佢啊！即係我男朋友就俾我老公打得好慘嘅，就好傷嘅，即係我睇到佢哋咁樣，我就同我老公講就算數啦，我就同佢離婚啦，我淨身出戶啦。即係你覺得佢好慘，你嘅男朋友係咪？佢兩個打得好犀利嘛，佢把我男朋友嘅腳骨都打斷咗。唉，你，我連2個人上嚟同你傾啦，咪彈埋窗我，跟住我嘈交。你好啊，阿金吉仔同埋彪彪。Hello，小賢姐姐。係。喂。
喂，我想問下咧，咁你老公俾個老婆攞晒啲錢貼去另一個男人度，你覺得呢個老公慘唔慘啊？我知道我做唔係你錯，知啊，我問緊你慘唔慘啊？覺得呢個老公，肯定慘咯。咁你應該點樣補償翻你老公啊？但我男朋友就一係好慘嘅喎，你男朋友慘啲咩啊？佢個腳都俾佢打斷咗嘛。自己嗱，我由頭到尾佢講俾你聽啦嚇，自己飲8+1，自己揸架車，自己撞到人，自己走去勾引人哋嘅老婆，自己走去離婚，唔要自己個仔女，個男朋友咩咁慘啊？我男朋友佢個老婆真係亦都係唔好嘅，真係。咁你好冇啊？咁你又好好啊？咁我想問下你又好冇啊？你話俾佢知啊！你再講多次啱先嗰句話，姐姐。嚇？講咩啊？我話你再講多講佢老婆做乜嘢？佢老婆都係好發姣嘅咯，嗰種咯。咁你又好斯文嘅。勾三搭四嘅。哦，你就唔勾三搭四，咁你背住個老公做咩啊？阿姨，阿姨，你頭先話人哋老婆勾三搭四，咁你背住你老公有冇去勾三搭四啊？我同佢唔一樣嘅，即係我老公佢經常都唔喺屋企嘅啦。你話啦，我又係一個正常女人，我都係。哦，人哋嗰啲叫勾三搭四啊！你背住你老公出去揾個男朋友，就唔係勾三搭四啊？我冇嘅，我哋係兩情相悅嘅。兩情相悅，咁你而家去照顧佢啦，你還翻啲錢俾你老公。我就揾咗一個嘛。啊，呢個叫做倒數第一咪嘅，你講下嘢。揾咗幾個噶啦。哦，即係人哋揾咗幾個，你只係揾咗一個啫，係咪啊？係咪人哋講完先啦？你要咁樣嚟比㗎嚇？人哋你男朋友個老婆就揾幾個就發姣啊？啊，你揾一個就嗰啲叫唔係發姣啊？啊，你真係幾雙標啊你！一個又姣，10個都係姣，有分一個同兩個嘅咩？我就揾咗一個，我同佢都係兩情相悅嘅。啊，兩情相悅，我就係點解你老公唔打跛你隻腳，打跛你男朋友隻腳，應該打跛你隻腳先啱啊嘛！佢都打咗我啦。啊，你講下，你講嘢啊！呢個下邊嘅嗰個叫 Tina 嘅。係啦，係啦。你講啊！你講。我想人哋唔係我想講喂，我哋唔一樣㗎，點會一樣啫？咪喊上邊個姐姐啊？你個 Tina，你講下呢隻 Tina。冇，我第一次連上你嚇。我只係想講一句嘢，就係話，我覺得做女人咧，無論已婚或者未婚，都應該要有底線嘅嚇。如果你覺得同個老公係冇感情，或者個老公冇負責，即係冇擔起一個做丈夫嘅責任，你可以選擇離婚。而唔係響婚內出軌，然之後又咁多嘅藉口。咁呢個你個男朋友想同你一齊，就乜嘢説話都可以講得出嘅。究竟係唔係人哋個？我係準備離婚嘅，即係但係我男朋友佢。但係你未嚟啊嘛？你未嚟啊嘛？我準備同我老公就係講清楚㗎啦，即係過年佢翻嚟嘅事。我多口問一句啦，你頭先話咧，因為你老公出海，所以你就好寂寞係咪？我想問下你老公出去做咩啊？出去自己釣魚啊？釣係。誒，釣條佢出去做咩啊？我想問下啦，呢個女士，你聽我講，都係翻工，即係我想問下佢出海做乜嘢？佢出海為乜嘢？姐姐，你同我都係正常人，佢工作係船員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佢出去做船員為乜嘢？係為你俾你貼仔啊！我都話啦，我就準備佢同佢翻嚟，我同佢講清楚㗎啦。因為我老公真係冇感情嘅。咁你老公嗰25萬點解走去攞去貼仔啊？即係發生嗰件事，我男朋友唔夠錢咩？我就未攞咗佢錢俾佢應急咗先咯。我再問多你一次，咁點解你老公出海為咗你哋為頭家，然後之後你又攞錢就俾咗條仔？我就係問你點解？咩叫應急啊？我男朋友佢出咗事，難道唔幫？出咗事係咪你做？係你老公做到佢出事㗎？我就話我講難聽啲，嗰個唔係男朋友，嗰個係契家佬啊！
你唔好喊得唔得嘅啫，姐姐，你好難受嘅咩？唔係我唔覺得佢有咩好委屈喎，我覺得有鼻涕就即係呻咗佢佢有咩好委屈啦，咧？啱。我真係好難受嘅，我都話啦，我老公翻嚟嘅事，我都準備同佢講清楚噶啦。咁你又攞咗你老公嗰啲錢，咪俾咗條仔？我知道我攞嘅錢，但係咁你諗住點啊？唔好講呢啲嘢啦。咁你諗住點樣做啊？咩還淨身錢出戶啊？淨身出戶？咁嗰25萬咧？佢都把我男朋友嘅腳打跛咗，我就話咯，即係算數咯，我咁唔好算啦邊有得。咁算㗎？點不如啦點算數？你講。我就話我即係而家同佢離婚，我淨身出戶啊，佢即係嗰啲錢即係算數咯，我就算數啊，民事起訴你啊，錯算數。點解算數啊？佢都幫我男朋友打得好傷噶嘛。咁你到底幫邊個㗎？其實出咗事難道唔幫咩？即係咁你到底幫邊個㗎？姐姐，你咁樣搞法，啊，小袁生，所以可唔可以我俾我講兩句？你講啊標標你講啊啦。係，請講。啊，匿名姐姐，我想問你咧，第一個，你即係自從嫁咗你老公之後，你有冇工作？冇啊，哦，啊呢個叫一凡嘅講聲嘅你，佢行選我有㗎嘛風？險啊嗰邊啊，嗯，冇啊呢邊。你講啊，你繼續講啊，姐姐，你講啊，你繼續。啊，即係其實我有即係幾個疑問咯。你有咩疑問啊？個標標，即係第一個姐姐，你話你成日都講話你要淨身出戶，跟住然後嗰25萬就算啦。係話喎，因為打跛咗佢條仔隻腳喎，所以算喎係啊。我想問咧，阿姨啊，你個男朋友嗰對腳咧，永遠行唔行到㗎？係暫時啊，還是永遠啊？行得到嘅，但係我男朋友就係撞親個人要賠好多錢噶嘛，係咪？我知，我而家問你男朋友隻腳係永久行唔到啊，還是暫時行可以噶，唔到啊？可以噶，即係斷咗個骨嘛，哦，即係到時行到嘅。恢復好咗係學。其實我有一個喂，其實疑問行唔行到同還唔還錢係兩回事嚟嘅喎。同埋咧，我亦都想問下呢位女士啊，佢你嗰個契家佬咧，你聽我講，你嗰個契家佬咧真係撞到人，點解你會知嘅？嗰度我講噶嘛，同你講，咁我想問下，點解你又知道要賠25萬嘅？即係同我講嘅咯。全部都係佢同你講，然後你又走去攞你老公啲錢俾人哋啊？咁當時好急噶嘛，你難道唔救人咩？佢冇人嘅咩？佢老婆咧？佢屋企人咧？咪佢離咗婚啊，離咗婚佢離佢老頭老母咧佢年底瞓晒覺啊離咗婚噶嘛。幾時到你幾時到你呢個效當果？我係最清嘅俾啊人啊嘛，你話我唔幫佢。咁我想問下，你嗰個契家佬你嗰個契家佬啲老豆老母去咗邊？因為我係佢最親嘅人嘛，你話我唔幫，你係佢最親嘅人啊？係啊，唉，你都已經同人哋分咗手啦，簡直係雞咩？你個傻閪閪咁。咩叫一塌糊塗啊？佢真係一塌糊塗啊！真係嗰啲思想真係。阿姐姐，我話俾你聽。你話佢我男朋友為咗我即係付出好多嘅嘛？係啦係啦，你佢過照顧你啦，你還完先係咪？咁佢付出好多啦，咁佢要咗3個小朋友啦，你自己又唔制，你自己又話要同佢分啦。但係而家即係發生呢件事，你話我唔幫咩？咁你話幫唔幫啊，大佬啊？你點解幫嘅你自己力所能及嘅，或者你可以借外家去幫噶嘛，唔係啊或者你自小姐己用自己嚿肉去幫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對唔住啊由求陰肉去幫啊！喂，你呢位女士啊，唔係你幫啊，係你攞咗你老公啲錢去幫啊？幾時你幫關你老公啊？咩事啊？咁樣你明唔明啊？唔關你事噶嘛，你咩叫關佢事，你幫唔幫啊但係你老公唔關佢事噶嘛。人哋都講咗有困難啦，第一時間就係想起自己最親嘅人，你話覺得係啊你我真係有困難，我都想起直播間最親嘅人啊！我哋唔係啊有冇人幫呢隻小姐我我？其實你啊，你啱啊，你係揾你第一時間諗起最親嘅人啊，揾你老公笨柒啊！真係嘅，你哋快啲講俾我知啊！咁就講得啱啊！老公佢關我咩事啫？我老公佢嘅錢都有我一半嘅係咪？
你問你都過你老公咩？癲癲地嘅你都。你問咗你老公咩？咩叫一半啊？你老公話攞25萬攞嚟做咩㗎？夫妻財產我冇一半嘅咩？你問咗你老公咩？姐姐你問咗律律咩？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夫妻財產係有你一半啊，但係你將你自己嘅妹啊分咗一半俾人哋咧，問題係你好啊，一凡哥，你講下一凡，我一凡姐姐傻閪閪咁樣，咪爆粗啊！唔得啦，你咪爆粗啊，一凡哥！喂，女士啊，咁你而家點樣解決啦件事？你唔諗住算數話嗰25萬？咁點啫？你嗱，我而家同你嗱，分析我放下一下。凡嘅歌落去先啊，一香下。嗱，我再同你講一次啊，你咧就背住你老公就係勾佬，然後之後咧勾着個麻甩佬，個麻甩佬咧又話你話唔要啦，翻去老公度，然後之後咧個麻甩佬咧就無端端撞咗人哋，你就攞你老公啲錢就攞去貼仔，咁我想問下你老公喺着數喺邊度？個老公個老婆咧，即係個老婆咧同其他男人搞完之後翻嚟已經接受咗你啦，你就走去攞啲錢翻，攞我老公啲錢翻嚟俾晒嗰個死人契家佬度。咁我想問下啦，你老公喺邊度？我講完先，我喺出面啊！我一定話可以拆穿佢嘅。嗰個男嘅有乜8+1撞咧，又唔使拘留噶，佢拘留緊唔可以打電話嘅，傻咩？打電話都打俾至親嘅人㗎。我房都唔要啦，我就話我淨身出戶啦。你聽唔聽到你下邊姐姐人哋有講乜嘢乜啊？ 8+1撞咧，人要拘留㗎，叫你攞25萬，肯定係呃你錢啊，咪傻㗎！賠錢俾攞腦咁考啦傷者噶嘛？係咪拘留咧？佢可以打電話俾至親嘅，嘅人㗎，唔係打俾你㗎。可以打個電話嘅，係可以打個電話嘅。呢個我就唔懂噶啦，我可以打電話，但唔係打俾佢啊嘛。賠錢俾但佢收到電話，佢就以為佢係至親啦嘛。你係咪俾人呃咗啊？拉仔佢，你覺得佢係咪俾人呃咗啊？我喺出面好嘈啊！我唔講住啊，我係咁拆穿佢啫，係咁喂，啦。唔係拆啊，佢係咪俾人呃欺咗啊？個傻鬼！喂，我又想問下呢位女士啊，你話喺呢個男朋友係至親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你嘅至親係邊個啊？我老公咯。屌你個閪仔！啊，倒數第一咪，喂，真係神奇嘅，真係呢啲嘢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我咪話一塌糊塗啦，簡直係。你最親嘅人到底係邊個？你老公係咪？係啊，係老公啊，唔好出軌啦！咁你老公你真係啲錢又俾戇居嘅，你真係。你而家諗起你老公個最親嘅人，但係咧佢諗起最親嘅人咧係你喎，你真係好搞嘢嘅，我覺得佢。你有冇諗過啊？你啊有時候噃唔做，你老公我男人即係我最親嘅人啊！你話唔係咩？你啱先話你老公啊，你個法溫，你去芳村啊你。佢都係我小老公啦。啊，倒數第一咪，我倒數第一咪。大小老公嘅原來，真係要放村。啊，你好啊，啊，倒數第一咪，你又講講啊。有咩人我同你同食同住噶係阿咪？姨冇嘢好講啊，不過我就想澄清一樣嘢啊。阿姨話佢係正常女人啊，我每次聽到呢啲咁正常嘅女人講親咧，我就替自己好不值嘅。點解？我就想同佢講，潘金蓮係咪正常女人呢？我淨係想咁樣啫。但係問題係呢個已經成為歷史㗎啦，阿蓮姐已經成為咗歷史㗎啦。咁到底阿蓮姐到底係咪淫呢？咁我哋大家都唔知嘅，即係傳聞佢係淫嘅啫。但係其實呢佢先生出去出海咧，佢就出去出軌就好正常。我自己嘅故事我唔想講，淨係我就係聽到呢啲咁正常嘅女人講呢啲説話咧，我就覺得係咪我唔正常啊？定係我哋呢種女人係唔正常咧？我只係覺得佢係手就憑一句説話咧，就憑一句説話已姐姐佢經唔係正係做人常㗎啦。冇底線啊！唔係啊，無論佢有大男人女人小老公，都要做人有底我真係第一次聽線啊！嘅咋。我真係第一次聽有大小老公嘅。但係唔好講啊，金某年啊，會彈槍㗎，唔可以講金某年㗎。知道。我唔明白啦呢樣嘢，咁冇辦法。一葉姐嚟喎係咪啊？佢繼續正常咧。我以為阿蘭達嚟啫，係咪一葉姐啊？唔知。一葉姐嚟嘅。你一講佢就落咗去啦，我點知佢邊個嚟？做乜走啫？哎呀，呢個世界上好複雜嘅。或者我講句啦，即係我自己。今晚連線上你講下咧，呢個天啦 baby。係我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我自己認為啦嚇，反正無論係男人或者女人，做人應該都係要有底線嘅。佢係完全係一個冇底線嘅人，
喺婚內其實出軌係絕對唔啱。如果佢認為佢老公出海去做船員揾錢翻嚟養依頭家，但係佢自己心有不甘嘅情況之下，其實佢可以離婚。好辛苦嘅，有人做船員嘅講啊，成年喺海入邊大風大浪，你以為好舒服㗎？明白，我自己都係女人，我離咗婚，我自己都知道咩回事，我都清楚咩回事啊？離婚啦，即係離婚咯，冇問題噶。你覺得呢個男人俾唔到你，你咪離婚咯。你滿足唔到你自己，你咪離婚咯。佢又搞笑喎，佢又諗住你離婚，你唔離婚，你又揾第二個男人。佢係諗住離婚㗎，但係翻去攞翻老公啲錢去貼仔啊嘛。唔係，佢應該一早離婚，而唔係話揾咗個男朋友，覺得要同個男朋友，因為個男朋友要同佢前妻離婚之後娶佢，佢先至打算同個老公去攤牌。咁就個先後次序就唔啱啦。我認為就唔啱啦。即係做嘢要即係要有邏輯，我覺得呢個唔係為咗自己去分內我係唔忍心我男朋友出事啊！你明唔明啊？阿姨，你還錢俾你老公啊！如果民事起訴你，你係死火噶啦。我真係好想講咧，你本身你個心係好有你男朋友咯，你個心係全部喺你男朋友身上，而唔係喺你頭家身上咯。咁其實你男朋友係咪真係撞到人嘅啫？係啊，同埋咧，頭先有個匿名有個下邊有人公平問你啊，撞到人點解又俾你老公打到喎？明明應該去咗去生活狗度㗎。你真，我想問咧，你係咩城市嚟㗎？我哋賠咗錢㗎啦。賠錢唔緊要，但係我想知係咩城市啫。唔好問呢個搞到今日嗰個茂名嗰個又知道晒。唔係啊，其實咧，我想問下你話好想幫呢個契家佬咧，你幫冇問題啊，但係點解你攞你老公啲錢去幫咧？你自己天橋底又好，電燈柱又好，賣乜嘢都好啦，你都可以幫噶。你咁醒嘅，佢自己冇錢啊嘛，佢老公啲錢喺晒佢度，佢咪一日轉俾人哋我男朋友咯。佢唔過眼㗎嘛。咁點解佢會打你啊？抵打咯。你講咧，真係抵打。老實講，就憑出軌，我認為都抵係咪無端打。端打你啊？哎呀，嚟啦，有人嚟啦。 Hello，死啦你等我講一句，因為頭先我聽到佢話佢同個契家佬兩情相悅喎，唔係啊，係狼狽為奸啊，靚女。其實咧，要打咩？其實你啊，你大老公係揾得錢嘅，因為做出海咧係揾好多錢嘅，不過冇時間陪你。咁你個細老公又幫你解到悶。如果你一早同你個老公離婚咧，話俾你知，你個細老公啊早都唔要你啦。你個細老公冇錢㗎，係要利用你啊，棍你老公啲錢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仲要兩情相悅。唔係咁嘅。唔係咁啊！佢俾愛情蒙蔽咗雙眼啦。我講你咁耐，然之後落去啦，呢個人佢為咗我同佢老公同佢傾好嘅都離咗婚㗎啦。你等多陣啦，喂，呢位太，我話你講啦，你訴求係乜嘢？講咗咁耐。其實你想點嘅啫？係啦，我都唔知想點。你嘅意思，我理解佢啦。你嘅意思即係話，你唔想你老公去揾呢個男人麻煩。唔想賠唔想你老公攞翻啲錢，然之後咧，你個男朋友咧亦都就咁算數，你咧就淨身即苦跟住佢走佬，係咪咁樣？邊有咁完美？係咪咁樣？係嘅。講你老公啊，而家人又冇錢又冇，老婆俾你制唔制啊？俾你制唔制制嘅？你打我一啦。你小心啊！你老公啊，會做啲衝動嘅事啊！你做得咁多。俾你制唔制？我問你哋咧，俾你制唔制啊？金吉，你制唔制啊？唔使講啦，都唔使問我。你攞咗我廿幾萬，我準備走去做生意嘅，你攞鳩柒咗俾我契家佬，你話制唔制啊？講真啦，你點會老公揼你嘔一隻腳咁一身少啊？啊！你都唔驚，下次就唔係揼你一身噶啦。你制唔制啊？我問你啦，我制唔制啊？你制唔制？我要問你一個，你制唔制先？咪貼錢養契家佬啊，等於係。邊有唔係啊，最緊要會制啊？你覺得個老公會制？瞓咗嚟咗個細老公仔啊，都唔會要你啦。阿佬，你賺奶粉先啊！你開滴滴嘅，你翻到去你老婆做咗啲咁嘅嘢，攞鳩柒咗你爺幾萬，走去幫個契家佬還債，你制唔制啊？阿奶粉錢，梗唔制啦！我想兩，我問佢啊，佢老公而家喺邊度啊？你老公而家喺邊度？你大老公去邊度啊？大老公啊！
但係啊，大小老公啊，搞笑。係啊，大老公翻咗嚟啦嘛。係啊，佢話大小老公嘅嘛。喺屋企啊？冇理由㗎，你話你大老公打跛咗嘅咩？打斷咗你小老公嘅腿嘅喎，冇理由㗎，冇理由㗎。你係咪做手機姐姐啦？咪手機姐姐啦，我打跛你隻腳，係啊，冇可能乜嘢嘅喎。唔敢報369咧，人哋細老公理虧嘛。我男朋友冇報案呀。係冇揾369嘅應該。理虧啊！男朋友。阿姐姐啊，你嘅細老公咧斷咗電定係有電啊？所以我想私了噶嘛。你想私了啊？你想喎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你準備等一針上嚟啦，我落去先。我俾一針上嚟啦，我知我一定會上嚟嘅，我收落去。你都戇居嘅姐姐。姐姐，你老公啊，頭家散咗，乜嘢都冇啦，你要點樣私了啊？點吞得落啖氣啊？倒數第一咪。我係佢老公嘅話，我一定唔同佢離婚，玩死姐姐，我想佢問下你個女、你個小朋友親還是你男朋友親啊？你個女親定係你男朋友親啊？跟你女親啦。咪係啦，點解你話你最親係你男朋友咧？但你男朋友個小朋友對同你男朋友親還是同你親啊？你聽唔聽啊？嗱，呢個姐姐仔分析得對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佢有3個小朋友。佢最親嘅人係我嘛？你聽我講啦。如果佢3個小朋友有事同埋你有事咧，佢一定會救咗佢3個小朋友先嘅，因為佢係至親骨肉。你明唔明啊，姐姐？如果你第日你嫁咗過去，你得咗絕症，佢第一時間咧，佢唔夠錢嘅，佢唔會救你噶，你明唔明啊？佢3個小朋友仲要生活噶。因為你哋係重組家庭啊，佢個小朋友對佢嚟講係最親嘅，你個小朋友對你嚟講係最親嘅，點解你會話佢係你最親呢？你真係對佢3個小朋友唔好，其實佢都會對你唔好噶，佢都會鬧你噶。我都話咗佢都話我係佢最親嘅人啦。講個説話你都信得過㗎？講下先，你個契家佬啊，喺婚內啊勾搭有夫之婦啊，你話靠唔靠得住啊？最親，佢有3個小朋友啊！你哋講啦啫，而家點算啫？點算？你俾翻25萬你老公啊，就當冇事啊！我同你講啦，如果你啲錢唔俾翻佢啊，大把事搞啊！就算你俾翻佢啊，佢都好憎你噶，何況你唔俾？唔怕你話想私了就私了，係俾你老公決定，唔怕你決定。而家我男朋友都攞唔出姐姐好簡單，我俾一句話你自己翻去思考，你要錢定係要命？係要命啦！阿姐姐啊，你叫佢講啦，你叫佢湊翻出嚟啊！呢啲錢唔係佢該攞嘅。佢呢啲錢就賠翻嗰個大肚婆啊嘛。嗱，我同你講。嗱，佢賠歸賠，咁佢屋企佢有屋噶嘛，佢有親戚噶嘛，幾時先到你啊？頓閪，點解要問你啫？佢老豆老母未瓜噶嘛？冇啊。咁係咯，佢老豆老母又未瓜，佢有咁多親戚，幾時先到你啊？你問佢攞翻啲錢俾你老公，你嚟啊你？我同你講啦，姐姐，正常有工作帶翻嚟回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自己諗辦法。你要命定係要銀紙？你自己諗下。你唔好搞到咧六國大封相。我同你講。你而家快啲去追翻啲錢啦！如果佢唔俾，你都要起訴你個小相公啊！你食炸糊啊！而家人又食，你又食得你咁頓西嘅你。小相公啊，你個。食炸糊啊！而家你乜嘢都冇啦，知唔知啊？聽唔聽得到啊？我落去先啊！小老公、小相公啊有，聽到啦。你明唔明人哋點講啊？你俾晒錢人哋，你自己個女都要生活㗎，咁你個自己個女點樣咧？又有冇諗過？真係好閪鈍嘅佢。人食佢又食到成咁，食到唔講啦。倒數第一咪？係，聽到。你男人嚟㗎喎。係咁樣嘅，我又。